啊！好。喂，請問我攞2包啊？球證睇手啊，冇得吹啊！唔使投訴隊友，唔使投訴對手，做好自己先好冇？你哋暫時係發揮到你哋平時4成咗啦。青蛙發揮得幾好啊，青蛙！我係清手波。咪咯，佢哋踢極都踢唔到個波出嚟，哇！踢嚟踢到禁區嗰度。算啦，其實啲球都唔使射。大佬啊，直射！哇，咁撚樣啊，屌你！哇，係雷爾爾啊，影緊片嘅雷爾爾啊！哇，有時咪十分激烈啊！俾個綠帽人攞到呢個嘅波啊！綠帽人，喂傳啊！攞翻晒，係冇錯。喂，攞實咗啦！我哋嘅石哥，係啊，綠帽人，哇，躝地啊！躝地戰術唔錯。縮鬼啊！縮鬼！快啲啊！佢傳後咧，傳中間㗎啦。哇！踢屎忽咯喂！俾牌啊！踢人！冇啦，收晒皮啦！佢傳嗰個。追啊！呢個！追啊！追啊！幾腳啦？成日行路咧佢，都唔肯撞。喂，攏地啊！我扯三。喂 Jackie 啊 ！OK， 阿軒。OK 㗎，唔緊要。
回氣啊！回氣，回氣，回氣。唔使斷斷佢啊，賴偉石。哇唔得，小搞，我拎住得唔得啊？我拎冇第一啦咪啊？唔計，嗰下唔計，嗰下唔計。最少都係用體衝啦。啊，退隊。同埋邊個咩風話？海風。係啊，量體風啊，一個體衝兩個。明明我就擺咗你兩個正。一個肉盾，一個去撞。哇！嗰個青蛙踢得幾好，青蛙。兩腳風。其實佢嗰邊冇失嘅。佢嗰邊冇失啊！好。係我哋嘥三球都覺得。我哋其實一球都唔使輸，但係其實阿肥班如果要撲波嘅話，佢覺得幾好。但係佢無啦啦係咁，佢太緊張啦，好大壓力啊佢。Referee，攞氣 ，referee， 起嚟 ，referee，referee。睇到我想啫，踢俾佢啊，踢俾佢。睇到我想先啦。我想啊。打衝！好啊，好，長風。哎呀！哇！哎呀，好凍啊！我都唔明佢避咩波？邊個啊？嚴正浩。嚴正浩咯。唔使避啦嗰下。流樣遇到嗰條。好凍啊！凍到。哇！仲踩嘅。OK。
好凍，冇人，冇人先，我隻手好凍。咁我係做晒。好驚晒嗰個。你要唔要攞件我？靜啲啊！強而有力啊！濕啦屌！今日濕到幾多啊？我唔記得，冇計到，冇睇到。哇！咁濕度有少少低喎。哇！嗰下鏟人喎，係咪啊？隊長。OK 啊，阿石，calm down。鬧喺石嗰個，啱先好似鏟咗下，一陣 set 翻半場翻嚟。好彩撲到，撲到如果唔係真係仆街，唉，撲翻嚟啦！哇，通渠！我其實都想嘅，但係咧，佢攞到波已經覺得埋去，咁冇位斬。哇，好撚精！阿石3-1對3-1定4-1？ 4-1。係啊4-1屌撚柒咗。發文啊！好撚衰，喂！如果我會鏟撚鳩佢哋，鏟撚鳩佢哋，不論什麼後果。佢又
鐵定線。哦，我係會緊要啊，OK 啊。選擇橙，但係可能會話犯規就彈得。阿肥峰，阿肥峰，張傑向前跑，張傑向前跑。走啦！啱啩，你一走佢交到俾你㗎，你唔企喺度做乜嘢？我哋叫佢卡華茶。哦，嗰度。下次練波就練下佢哋大腳先啦。係攞晒，得翻佢，係啦。喂，意外喎！底腳。我諗到鬼添。而家開始。今個禮拜有冇波練啊？有啊。有啊，我即刻嚟。我聽日學教員一過嚟踢啊。過嚟咯。係咪踢得㗎？學教完咗之後。但係之後唔會中啊，會唔會中啊？等陣先佢。我嗰日咧，佢又喺學校，我問佢有冇寫名，跟住佢自己睇完又冇寫出嚟。佢睇完。俾佢睇咗嗰個 list， 嗰個阿李 Sir 都穩陣，又編定個 list 出嚟。佢對你又超唔俾我啦。如果你咁睇，咪好似翻去手打啊！再後邊冇實質係啊！好，剩翻你嘅，兄弟，攞出嚟！哇！佢係。未死，起翻身。睇你死！一鏟二啊！唔知係對面撞咯，對面一撞。冇理佢啊！有佢，冇搞佢，走開！你同我走開！係咪可以直接開？唔係，而家雙人，而家好似有人趴低咗就點？賴偉石，你去斬，唔好俾佢。邊個賴偉石？你唔去！龍嗰度，龍喎。Jackie 衝啊！衝埋啊！哦！追啊！驚咩啫？我屌！進入狀態啦 ，Jackie。收翻少少翻嚟先。頭一直放大，呢度影唔到結果。冇事啊！喂，孖仔啊！得福咩？ What the fuck？ 好難你動啫嘛，你動啫嘛，唔係我動啊嘛。喂，啲後衞咧死晒，低晒，基本死晒啊！得啦，喂，快啲！知而家係肥峰唔喺度，就虧好多。肥峰唔喺度，個防守能力真係虧好多。可唔可以幫我揸下？我換褲。嚇？你唔想喐？你坐低喎！你坐低喎！我啲有都好辛苦。哇！更加好。
唔係啊，其實有兩粒喺課室度唔用，冇出嚟。有粒俾佢哋射咗，唔知去邊度。拼埋去，再去，再去！放大啊！哇！對方好撚搏命。哇！仆街，唔可以俾佢斬，真係唔可以俾佢斬。兩個字。梗唔係啦，咁啊！哦，你諗粒波咧？粒波喺嗰度，粒波喺嗰度，粒波喺嗰度。嗰度就係邊度咧？你面前咯，就嗰度啊，睇到啦。有啦。喂！緊！好亂啊！呢罐暖流嚟㗎。見到肥師咧，肥師唔撚識踢波咁嘅。我都睇下我隔離，我唔知做緊乜嘢。激死我！就話冇電啊，有冇尿袋啊？尿袋有冇咩事？Type C。哇！嚟了！哎呀！我哋都有個收穫，哎呀！你走去！人多都夠。唔會啩？人多就是力量喎。人多就是力量。呢句嘢好似講。喂，推冧咗。唔係喎，好似唔係推喎。睇下先點冇法。點我冇影到你？你影下我，你一陣間踢完之後 send 翻上去，send 翻上去個頻道。你報嗰邊，我報呢邊。有時候係近佢哋射啊。喂，冇個心冇俾飛曬，冇俾飛。哇！你諗咩內鬼？匿埋入去幫手守啊嘛。唔係啊，佢嗰下想斬啊，我睇招咯。未死！哇！戒軒彈刀啊！戒軒獨食啊！OK 啊！做到嘢嘅，但係問題就係佢跑下嘢，其實佢唔揀過，佢都唔知有幾多。係啊，持續入唔到。而家因為原本阿肥峰喺度嘅，之後雞聰冇證，之後肥峰咧就因為啲藉口又唔撚嚟，唉，翻去會屌柒佢啦。放心啊，肥師一定會俾人屌，阿肥峰一定會俾人屌柒啊！原來喺人哋 Form 2啊！不嬲都係 Form 2嘅，上年就係 Form 1。係啊，佢留咗2年啊！最後一年啦，今年。佢一係就直接炒上嚟。